啲植物有問題啊，就嚟死啊，係咪應該要施肥俾佢啊？我唔知大家係咪都係咁諗啦，咁就唔係就咁靠啲根去扯啲水上去，就經由啲水有啲養分咧，令到佢吸收到。其實呢個觀念係偏咗一邊嘅，經由個顯微鏡睇佢哋嘅運作，佢哋發現咧啲微生物係會由啲根進出嚟到吸收營養俾啲植物嘅。你覺得係同施肥有咩關係咧？其實要了解呢個原理先，咁你先至可以知道點樣為之正確嘅施肥。如果唔係咧，齋落肥會好容易燒根咯，因為舐過好多次嘢噶啦。失敗。如果你出邊買植物咧，通常啲鋪頭一年四季都係同一個答案噶啦。你問佢點樣種嘅話，咁但係其實我哋呢10年嚟啦，開唔同嘅 workshop，唔同有關植物嘅 workshop，都聽過好多人咧，就係跟鋪頭嘅指示去種，但係就最終搞唔掂嘅，係啦。應該在座咁多位，我見你哋應該都有啲感受啦。今日嘅重點，非常之勁嘅重點就係出邊你應該聽唔到嘅，就係講個肥料啦，肥料嘅用量、肥料嘅介紹或者係點樣用為之最好，係啦。咁因為咧出邊買嘅肥料就好多種啦，咁我亦都攞定一箱喺隔籬，一陣睇下有機會可以俾大家睇。咁但係教你點用啊，或者點樣分嚟俾邊隻植物去用咧，即係連賣嗰個都未必知道，係啦。咁同埋咧，亦都好得意嘅，有個問題就係，我成日見到啲人問咧，send 啲相過嚟，啲植物有問題啊，就嚟死啊，係咪應該要施肥俾佢啊？我唔知大家係咪都係咁諗啦，但係其實呢個思想係我哋非常之渴望去更正、去改善一個諗法，係啦。嗰個植物如果唔健康，其實第一樣嘢唔係諗施肥啊，第一樣嘢係諗個環境。個環境調節咧，就即係正如我哋個課程嘅主要目的係教你哋調節翻屬於你屋企嘅啱植物嘅環境，可以用少啲力去種好一棵植物，係啦。肥料其實係次要嚟嘅，因為肥料咧，我近尾段會有個表俾大家睇翻，你有需要可以 cap 低個圖啦，俾你睇缺肥嘅症狀，係啦。缺肥有好多症狀，咁要加埋你環境上高咧，有啲咩要調節去決定去判斷你嗰棵植物係發生咩問題嘅，係啦。咁一陣再詳細講啦。咁有 download 到我哋個工具書嘅咧，應該都會有約略知道係有6個好主要嘅地方要留意嘅，係啦。咁呢個春季我哋設定個栽種環境啦，同埋護理植物嘅關鍵啦。第一 part 就係肥料啦，今晚主要嘅目的就係講呢樣嘢啦。然之後有啲叫人工嘅植物激素，呢啲應該大家好少會接觸到噶啦，係啦。咁另外有個都緊要，但係冇肥料咁緊要，但係都好多人想知嘅，應該係點樣換盆啦？點樣為之要換盆啦？點樣為之正確嘅一次換盆嘅程序啦？因為就算我自己都試過好多次，一有個步驟做得唔好咧，換完盆棵植物就好難救得翻，係啦。咁所以呢個都好值得分享翻俾大家嘅。咁另外最尾如果有時間多，我會再講多少少今個春季嘅季節有啲咩植物係好噶啦，有啲咩可以容易種嘅推薦俾大家啦。係啦，開始啦。我哋主要講施肥啊嘛。其實咧，植物施肥咧，除咗肥料、NPK 呢啲之外咧，會有其他微量元素嘅營養啦，同埋我哋忽略咗嘅微生物，就係頭先我所講咧，特登放啲菌落去，嗰啲菌係有啲特定嘅菌嘅，係啦。佢如果正確嚟講呢，一個生態咧，其實係要有一個活躍嘅微生物嘅生態嘅，就等於我哋其實同人類嘅腸臟係一模一樣。我經常用人類嚟同植物做比喻嘅，入邊腸臟其實有好菌壞菌，植物嘅根部同介質之間咧，亦都存在住好菌同壞菌微生物啦，同埋佢哋用微生物其實係攞嚟幫植物去吸收泥土介質入邊嘅營養嘅。佢哋係共生嘅關係嚟嘅，即係咩意思咧？植物入邊係有好多微生物同埋細菌儲存喺每一個細胞度嘅，
佢哋係靠佢哋放入去啲泥嗰度。呢啲微生物咧喺泥土介質入邊唔同嘅種類吸收唔同種類嘅營養，嚟到帶翻去由植物吸收翻去植物體內，係一個循環嚟嘅。所以咧，其實即係加完肥料落去啲介質度咧，要睇埋你個介質入邊有冇微生物，有微生物先至可以幫啲植物咧去分解啲養分，係啦。如果冇微生物咧，淨係得養分嘅話咧，佢分解唔到咧，就變咗過肥，啲泥土咧積聚咗，會令到棵植物咧一樣都係爛根嘅。咁就呢樣係一樣好主要嘅嘢啦。所以啲人點解咁中意用有機肥咧？因為有機肥有好多嘅微生物喺入邊，就唔使話顧及翻，即係唔使去顧冇微生物呢樣嘢啦。如果落化學肥嘅朋友仔咧，即係好似我呢啲咧，室內落化學肥嗰啲咧，你就其實要知道要加埋另外啲微生物落去啲介質度去做翻個平衡先得嘅。如果當然啦，失咗平衡嘅話，微生物壞嗰邊太多嘅話咧，就會造成爛根同埋發毛啦，就係呢一個原理啦。去到呢一幅圖會再深入多少少，會比較燒腦嘅。當然英文嗰啲你唔使點樣理佢啦，主要就係睇翻咧，我用口講啦。左邊呢一度咧 on Earth 咧，呢個係一個正常嘅地球生態，一個植物啦。上高呢棵應該係番茄。咁下低咧，我哋會講有18種主要嘅微量元素咧，有15種係必須喺泥土入邊吸收嘅，其他嗰3種咧係空氣、水同埋碳，係啦，即係喺空氣同埋經過水去吸收俾佢啦。左邊呢一邊呢啲，呢度中間呢條根分咗嘅，好得意嘅。左邊呢度有啲氮、磷、鉀啦、鈣啦、鎂啦，同埋 sodium 係咩啊？sodium 我唔記得咗係咩添。係啦，唔記得 sorry，中文唔識。總之呢一邊咧，sodium 啦，好似係鈉啊，好似係鈉係。呢一啲咧，佢需要嘅比例係比較多，係啦，50毫安嗰啲單位嚟嘅。右邊呢啲咧，佢都需要嘅，就或者係啲鈣啦、鐵啦、銅啦、鈈啦，或者鋅啦嗰一種咯。你聽下算啦，你當知道下。有啲似我哋人類食嘅 supplement。其實咧都係好似人類，我哋食嘅嘢咧係需要有呢啲礦物質、呢啲微量元素咧，我哋要經由食物先可以吸收到呢啲微量元素啦。就咁食supplement咧，其實係幫助唔大。但係咧，我哋就要靠啲動物啦或者植物吸收咗呢啲嚟到俾我哋食，先可以吸收到呢啲營養。換翻轉去植物嘅環境都係一樣，佢哋頭先話用微生物共生啊嘛。植物咧要靠啲微生物去吸收土壤入邊呢啲營養，去到俾佢哋自己食翻，先可以真正吸收到佢需要嘅養分。係啦，佢係好需要靠微生物去幫佢吸，就唔係就咁靠啲根去扯啲水上去，就經由啲水有啲養分咧，令到佢吸收到。其實呢個觀念係有少少偏咗一邊嘅。咁去到右邊呢幅圖啦，下低呢一個圓形格咧，唔知睇唔睇到啦？如果用電話嘅朋友，呢度白色、淺色呢個位咧係條粗啲嘅根啦，根上高你可以放大少少嚟睇咧，其實有啲毛毛喺啲根出邊走出嚟啊！我可以放大呢度，見唔見到啊？哇！如果我哋種植物咧，用啲透明盤嘅原因就係中意睇佢啲根生唔生得成。換完盤之後咧，佢生到根係好開心嘅，因為佢正常生長係會有根走出嚟，然後會有呢啲咧毛毛。嗱，好清楚啦，呢啲就係毛細根啦。毛細根會儲存咗好多空氣，令到佢可以吸到水咧，就係睇呢度啦。嗱，非常之靚嘅一棵，佢生得好快。正常好健康嘅根就係咁嘅顏色啦，鮮嫩嘅綠色偏白，好似芽菜咁樣嘅。嗱，點樣睇呢幅圖咧？上高係一個比較 graphic 橫切面嘅根部嚟嘅，呢度係個根嘅尖，呢條係條根，呢啲條嘢咧就係頭先嘅毛細根。藍色呢一幅咧，放大下先。呢一個其實就係顯微鏡之下嘅根嘅毛細根嚟嘅。藍色呢啲咧係染色咗嘅微生物，佢哋用啲染色劑去睇，經由個顯微鏡睇佢哋嘅運作，佢哋發現咧啲微生物係會由啲根進出嚟到吸收營養俾啲植物嘅，可以咁講啦吓。所以咧就係咁樣講啦，微生物佢會因為呢啲礦物質係帶電子嘅，帶有呢個負離子。
微生物咧，佢嘅外表係帶有正離子，sorry，正離子係。咁樣正離子出咗去泥土之後，正負相吸咗啲吸咗啲養分翻去俾翻啲根部，咁樣嚟完成一件事嘅。養分就係咁樣嚟啦，植物嘅養分就係咁樣嚟啦。佢哋呢個就係根系循環，英文呢個 Rhizophagy cycle， 唔使滴聽記，我純粹拋書包嘅啫，就係咁樣啦。會唔會好複雜啊？消唔消化到啊？咁可能同你覺得係同施肥有咩關係咧？其實要了解呢個原理先，咁你先至可以知道點樣為之正確嘅施肥。如果唔係咧，用化學肥咧，用化學肥你又唔落菌嘅話咧，就齋落肥會好容易燒根咯，因為舐過好多次嘢噶啦，失敗過好多次噶啦，就咁落肥料唔落微生物。鈣係對生葉係一個好主要嘅元素，冇鈣嘅話咧，啲葉係唔會生到出嚟嘅。根部其實係植物嘅大腦嚟嘅，佢哋去負責好多嘅嘢，為咗傳送呢啲信息咧，微生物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咁所以真係千祈唔好聽出邊康文署有個所謂嘅高級園藝導師，因為佢話啲鈣質消毒咗係好放心咁用啊，即係啲泥消毒咗之後好放心用啊，咁嗰啲係黐線嘅。泥一定係要有菌，記住冇菌嘅泥咧，你係會用唔得耐，棵植物係好容易枯。咖啡渣或者廚餘類嗰種有機肥咧，係一定要記得要經過發酵咗先可以用。如果唔係你直接抌上去，你可能你見啲人擺啲雞蛋殼上去咧，整完就咁放上去咧就唔得嘅。一來會發毛，二來佢未發酵，佢發酵嘅過程如果喺個泥上高進行嘅話咧，啲根就會俾啲溫度影響，會變成燒根。呢啲激素咧係幫植物嘅細胞分裂，佢哋淋落去啦，用水稀釋，稀釋咗一定比例之後淋落去個介質或者噴葉咯，令到個植物嘅細胞掂到呢啲物質之後，佢會增強佢細胞分裂，就即係可以更加發芽發得多啦，啲根更加快生出嚟啦。你呢個 course 咧，我感覺上係佢已經包含咗好多咁多資訊，我冇諗過學到咁多嘢。如果你係免費 course，我即係會覺得其實呢個應該係收費 course 嚟嘅，即係唔係簡單。同埋我覺得你已經做得好好啦。就是講得也比較細心，互動也蠻好，土壤還有自己配土，我覺得都蠻有用的。包括光照的話，也是澆水也是，然後分時段澆水。我覺得都蠻有用的，也會更多的有一些 awareness。其實互聯網有很多信息也是不是很準確，要篩選，要 be cautious。因為之前一般都是有很多疑惑，然後有很多不確定的東西。現在就是心裡踏實，會知道步驟和一些方法，然後會比較踏實的去照顧這些植物。今次佢啲資料好幫到手嘅，因為成日就覺得好簡單啫，應該淋下水啊嗰啲。譬如好似臨尾你講嗰個情況，應該係好多環節我自己忽略咗啦。冇諗過原來中間即係有啲嘢可能注意多啲就好啲。如果了解到頭先嗰啲咧，應該之後種嘢咧，起碼唔會咁容易遇到呢啲問題先咯。一定啊，知道啦嘛，知道都錯就人問題啦。多謝你啊！